早晨啊，又嚟到泰戈夫嘅頻道啦。今日咧，我嚟到呢個Pantai Bersera行下睇下，因為我都有一段時間都冇嚟呢個地方啦，都睇下啦。Let's go！ 地方咧係Teluk Chempaka Beach 啦，係關丹一個好出名嘅海皮啊。呢個平時日子都好多人嚟呢度睇下海皮啊、玩水啊之類啦。所以呢一排咧有好多食店啦。其實我行去海皮睇下海先啦，因為好耐都冇嚟呢個海皮睇下呢個海啦。所以呢一處真係都好多餐館啊。所以呢度咧就食店都好多啦 ，Family Mart、Chempedak Bay、Food and Taste、茶枝都有啊。近排真係好流行茶枝啊，四周圍都見到呢個茶枝啊。KFC 以前嚟過好多次，都係有食 KFC 啦。跟住麥當勞啦，呢兩間真係喺呢一處服務咗好耐啊。Loteng，哇！呢個沙北嘅環境應該唔錯啦，坐入去嘆咖啡應該好悠閒啊。呢度亦都有茶啫，唔錯啦。設備好齊全啦，亦都好乾淨啊，仲未睇到垃圾啦。可能一朝早已經清潔開啦呢個地方。好啦，我就行呢度行落去，睇下海皮啦。呢處就係Chempedak嘅海皮啦，面向南中國海。季節吹大風嘅時候，呢一處係好大風啊！亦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啦，喺度放紙鷂啦，放紙鷂唔錯啊！喺度吹大風嘅時候，但係如果佢有一個 season 咧，佢嘅海咧有好多嗰啲水母啊，有一個 season 嘅，所以你可查清楚咯。俾水玩水嘅時候，俾水母叮到啊，真係好好玩啊！呢個咧就係沙灘嘅全景啦，到咯Chempedak Beach嘅全景咯。去玩水都好安全下啦，呢度有 safeguard、lifeguard 嘅睇住啦。嗰度行咧就係嗰啲 chalet 啦。可以租chalet嚟住睇海啦。呢處都有一個沙灘вол利波場啊，有興趣嘅朋友喺呢度搞вол利波啊。去邊皮呢處咧，用呢啲嘅呢啲應該係假草皮啦，去做呢啲擠呢啲假草皮落去，踢嗰度好靚咯。隔咗咁多年翻嚟，
再行呢一個 beach 啊，感覺係唔同咯。beach 好乾淨啊，四處都有垃圾桶啊，俾你哋掉垃圾咯。垃圾桶唔係一個，唔止一個咯，4個俾你啊。所以有時候垃圾太多嘅話，滿地垃圾太多嘅話，雙方面啦。有時政府應該提供呢啲多啲垃圾桶啊。但係如果垃圾桶少嘅話，居民嗰啲遊客你都係醒水啦，垃圾自己帶嚟自己帶走啦。呢一處咧就好似以前咁樣，都係好多呢啲store 啦。但係而家係仲早啦，冇開啦，所以最好嘅時間嚟呢度咧，如果你係食嘢嘅話，就夜晚啦。So 呢度有一個 signboard， 你係 scan discover 關丹。關丹都慢慢轉型為一個旅遊區啦。好啦，我哋繼續行前。呢度食店都好多啦，講真。Nasi lemak ayam gebuk啊，下一次嚟試下。就嚟呢個地點嚟試下啦。早上咧就好少人啦。係啦，呢度嘅位已經唔可以過去開啦。以前咧嗰個橋咧，木橋咧，其實係木橋啊，佢係通嚟呢度嘅啊。Hutan Simpan Pesera，可惜啦，唔可以過去嗰處。如果可以過去嗰處嘅話，風景都唔錯嘅。呢啲字佢寫到好暗啊，我唔清楚你哋讀到冇啦。OK。有啲反光吧，應該讀唔到吧。好，我哋行去 Starbucks Coffee 嗰處吧。基本上成個地方真係好清潔啦，好企理啊！唔似以前嘅垃圾都好多下咯。當然啦，有呢啲人兄幫手打掃。Morning， thank you 啊！有呢啲人兄幫手打掃整理，真係唔錯咯。呢個麥當勞咧，好多年前都喺呢度開啦。去坐入去睇住海景，食下漢堡包，係唔錯嘅一個地方啦。Starbucks Coffee 呢個 Starbucks Coffee 嘅環境唔錯啊。我就唔飲咖啡啦，喺 hotel 已經飲開啦。我哋行去麥當勞嘅呢一處睇下啦。呢個麥當勞嘅地方，佢佔位都好大啊。Delicious burger，oh man！一講到 burger， 我就諗起尋晚嗰個 Texas Smoked Brisket Burger。Texas Smoked Brisket Burger。
你份量都好大下，你睇冇？你嘅份量都好大下，係好香啊！呢個麥當勞有2層啦。從呢一處咧，麥當勞呢一處咧，其實都可以去到嗰個卡帕噶啦。係 morning。So 從呢一處去到卡帕啦。呢個係麥當勞嘅 drive-thru 啦。OK， 呢個卡帕北入嚟係收費㗎，唔係免費㗎。呢個係關丹嚟嘅嚟嘅條路咯，屈落呢條路，你就會嚟到嗰個入口咯，呢個卡巴入口呢度咯。我就而家行翻個 shop lot 嗰度，行開一個圈啊，睇下我嘅肚消化開未啊！今朝嗰個拉絲啦嘛，我都攞好多飯啊，所以我唔清楚我食得落冇啊！呢個 shop lot 啦嘅地方啦，呢個對咯，就唔得啦。所以我哋行去嗰個 hotel 睇下 Three Under 呢間嘢好似執鬼咗嘅，應該係執鬼咗咯。啱啊，冇嘢喺入邊，已經 move out 開啦。哦，Hyatt Regency Hotel。我所知道嘅話，呢間 hotel 咧，已經營業咗好多年啦，幾十年吧。呢間 hotel 嘅環境唔錯啊。果然係5星級 hotel 嘅 quality 啦。哇！呢度嘅環境真係好 relax 啊，好 healing，好 relax。Hyatt Hotel 果然名不虛傳啊，仲係 maintain 到好啊 ，maintain 到好好。呢度呢一處係佢嘅餐廳嘅地方啦。咁多年咧，佢仲 maintain 到佢嘅 quality， 可以睇得出啦。尤其是啲細節、感覺啊嘅 feeling 啊，個 atmosphere 啊，佢嘅maintain 到晒唔錯咯。Hi morning，好有 standard 啦呢度所以你呢度度假咧係冇問題啦，所以應該好 relax 啦呢個地方。跟住又近嗰啲食嘅地方，又近海皮所以會好 relax 啦呢度，會 recharge 你嘅 energy 啦。呢間 hotel 北京咧就係 open door 北京啦，所以就如果落雨嘅時候攞車嘅時候就比較麻煩啦。呢一處咧就係 hotel 嘅北景啦，就係 open door 嘅北景啦。第一間嘅Kedai Cenderamata呢一間已經開好多年啦，一直都係喺呢度賣啲玩水游水嘅
嗰啲用具啊，嗰啲裝飾品啊、紀念品啊，哪裡睇我就唔清楚啦。個 B 細乾啊，亦都唔清楚，冇試過。呢一處咧就有之前有2間茶室咧係賣嗰個咖喱麵嘅，所以有一間咧就比較出名嘅就係嗰個 MLT 啊。So MLT Cafe 就係之前好出名嘅咯，呢個咖喱麵啦。呢個就係個咖喱麵。好，食完啦，離開啦。評語嘅 summary 啦，就